啊嘛，803 last day 呢度肯定逼爆廿人啊應該。到時算啦，5號啊， 5號 last day。咁快知道冇嘢行呢度啊？紅廠上下嚟噶嘛，佢紅廠哦，上下嚟噶嘛，咪揾啲大佬派過嚟咯。你喺度？係啊，我翻港啊。咪揾啲大佬派過嚟 KTS 咯。我 friend 嚟，KTS 嚟嘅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又係打交。係咩？好啦。得可以過嚟。唔係啊，佢影完909，今日909 K74啊嘛。啊，平時228會擺尖東啊嘛，跟住今日冇。然哦，之後佢咪過咗去影咯，影完之後咪再過咗嚟咯。再過嚟影埋呢架。係啊。我近排啲單層全部收晒咯，本身行開單層嘅節位都變咗行雙層咯。係啊，我唔知點解啊，可能知道有人影啩，應該唔關事嘅。唔關事喎，早退埋啊！我覺得似係早讓地退啲電包咯。出啲電包啊，係啊，讓俾電包咯應該係。係咯。我咩啊？我上個禮拜見到上1-2個禮拜未退之前係908、910咧，佢1月先退嘅，行車證係1月6，跟住1月9號退，跟住然之後就點咧？然之後我問佢，然之後我上個禮拜見到好好地嘅未退之前，結果禮拜一咧朝早收完個箱之後咧架車又拜拜咗啦。哦，哇，係啊，好突然啊！咁突然啊！我禮拜五見到佢仲好地嘅。哦，之後禮拜一收完箱啦，禮拜一再翻啦，之後望到個收箱 list， 咦架車點解冇入箱嘅？走咗之後，直頭拖埋。冇入箱嘅話，直頭拜拜咯，派咗而家紅廠派咗3架228咯，係咩？ 3部咯，哦，每晚都見到佢哋嘅，每晚都見到個，因為我翻紅廠啊嘛收箱，我咪見到嗰3架死車泊咗喺嗰度咯。哦，呢部又續到12月，不過又應該玩埋26年就應該冇咯。係啊，預咗玩埋26年。我以前常客嚟嘅 K58，以前成日搭呢批嘅。係我以前中海屯門搭 K58係成日搭呢批車嘅。呢批單層。係呢批單層咯。最勁嗰啲全部出晒㗎啦已經。呢批車好耐㗎啦。其實佢保養 OK 嘅，不過尾站就成日壞，同埋腳咪好似轉波係會跳波㗎咯。係啊，咪冇啦，佢出電班6退㗎啦呢啲。其實呢批車退咗之後，應該打後都冇單層㗎啦。冇㗎啦，應該玩完㗎啦。應該冇㗎，我覺得。909同911退牌之後，成個港鐵已經冇晒單層。港鐵應該都好似 iTalk 講話，好似話會招標買一架電巴嘅單層咯，但係應該唔會攞嚟載客㗎咯。係咪啲巴士迷啊？好中意養住架巴士㗎。唔係啊，佢 iTalk 嗰度咧嗰啲討論區度有講過話，佢招標緊買即係 NTR 啊，招標緊買一部啊電巴電嘅單層，但係嗰部如果真係成事嘅話咧，應該咧未必會攞嚟做載客㗎啦，應該攞嚟管車多㗎。哦，咁啊真係唔勁。有機會嘅。你諗下有邊啲車要用邊條路線要用單層啦？冇晒啦已經。係咯。我司機唔該3部。即係自從我以前嗰一年代 P10個年代 K65用單層嘅，跟住嗰批車退咗之後就換咗呢個，其實你見到呢批車係唔會點出單層嘅，即係啲路線唔會點出單層，除咗 K58、K53嗰啲，K53都冇啊而家都。正常就開始冇㗎啦，啲單層。你諗下，連大山都行雙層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批車嗰時佢咩 DL 嘅啲獨鐵部嗰啲員工車，呢批車多數行。跟住因為夜晚佢出車嘅，跟住之後我有 friend 係喺馬電源線部嘅。係咩？係啊，佢啲員工會 book 啲員工車㗎嘛，然之後咧就佢會出街行㗎嘛。咁變相佢呢批車多數係公司咯，夜晚通宵，但係所以冇乜人嚟嘅。通宵嗰啲啊？係啊，通宵嗰啲員工線咯。行完之後再朝早翻嚟做特班咯，即係 K73啊嗰啲咯。係啊係啊。但係而家都冇啊，全部聚晒俾雙層啦。
勁嗰以嗰啲款車嚟講，最勁係901咯。901個聲係響同埋有唔係好好力嘅，但係嗰部又退咗。跟住第二勁應該係905啊嗰啲咯，嗰啲人退晒啦。係退晒嘅一早冇晒。因為我入嚟，我11月入嚟嘅11月入嚟做維記，跟住見到其實已經退咗幾部，已經退咗3-4部單層啦已經。係啊。哦，你啱啱入嚟嘅。我1個月前入嚟咯。哦。我月尾入嚟嘅，我1個月前。維記都好做啊。MTR 嚟講 OK 嘅，但係9記嚟講就唔係幾好咯。哦，9記咧。9記係我有 friend 做沙田係 OK 嘅，但係如果元朗區嚟講咧，維記係惡做嘅。哦。因為要睇 B1啊嘛。啊。B1啲客好西噶嘛，又成日搞事報警。啊。要識人喺嗰度做，跟住後尾冇做。哦。我曾經有做過一排，不過後尾因為佢長工時包冇料到。係啊。係做咗幾個月。我應該紅木村係，我應該紅木村我買過飯先之後先翻工。我轉頭你翻廠。係啊，我7點開工啊。哦。你陣間應該會見到我㗎嘛？係咪？係啊，我收雙嘛喎。好啊，我收當8點咯，7.9。呢條示威好似係比較早收嘅。哦，係啊，最早收呢。係啊，7、5成有2條示威，呢條示威好似係早收嘅。係啊。我以前搭 K500呢批車係濕爆嘅，但係我清下就好快清好咯。梗係啦。佢個水塘位好大，企位好多咯。你單層嚟講，佢算載得多人嘅。係啦。就算喺9記都揾唔到一部載，即係現階段現有嘅車款都揾唔到一單層啊，都唔會載到咁多人。逼到3點幾咯。呢啲批車算勁，即係再行清下嚟講係單層嚟。